47寸嘅塔線。我哋而家嚟睇下佢入邊有啲乜嘢。佢哋有兩個大嘅塑膠前殼，我哋嘅用料係 ABS， 唔係普通嘅 PP， 而且係環保物料，有歐盟認證。中間會有一個60 cm 長嘅風輪，呢個係成個風扇造風嘅核心。佢個風扇嘅轉速大概係1600轉，送風速度大概係8米每秒。之後我哋會有兩個比較核心嘅部件，一個係直流電機變頻，另外一個係我哋一個中國製造嘅線路板。所有嘅操控都係由呢兩部分開始。仲有唔少得嘅就係我哋嘅導風板啦。風扇能唔能夠擺頭左右搖擺，就係靠呢個同步電機。另外就一條我哋內部嘅引線啦，同埋一條歐盟認證、中國認證嘅電源線同埋插頭。我哋所有零部件符合國際標準安規，我哋要保證客戶嘅品牌，要保障用家嘅安全。我哋拼嘅絕對唔係價錢，我哋拼嘅係產品嘅性價比。支持中國製造，今日由你開始。